即係仲係光棍一條咁樣。其實真係冇所謂啊！送本書有咩咁？咁有冇送過俾其他？建制派冇啊。咁點解當初肯同長毛一齊應承去呢一個旅程？因為佢都指明去同你去嘅，其實都唔係，其實我都係15、16嘅。其實我可以唔做，即係唔做呢個計劃都得嘅，係咪啊？咁揀咗。但係如果我講同蔣麗芸啊，同譚耀宗，你就唔去啦，係咪？咁啊，真係唔會。其實同佢都好勉強。你知佢最初咧係提議話去巴西㗎嘛，因為佢真係送咗本書，呢本書幾好睇㗎。即係足球點樣影響巴西人嘅生活，咁俾就係送俾佢睇。但係我一諗哇，去巴西咁遠，對住佢好耐喎，可能好難頂㗎喎。咁我唔制咁。呢次佢真係戇居，因為我俾本書佢啊嘛。咁我哋跟住本書去，都已經唔使諗啦，啲橋都出晒啦。嗱，波蘭我未去過，咁呢次係作為一個都要做啲義工㗎嘛，都要做啲服務㗎嘛，咁對我嚟講係新鮮嘅感受啦。成個旅程都一定要真係經常都要怒目相向，或者一定要嗌交，咁又好難受啊！即係我唔知有冇劇本需要我哋點樣嗌一場大交。其實一個即係我覺得係一個探索嚟嘅，即係話兩個人離開咗佢嗰個社會分工嘅位置，佢嘅政治嘅平台到底係點嘅咧？咁即係睇下點啦。佢都算叻㗎，其實我諗我有啲壓力㗎。啱啱先來嘅戇居，跟住唔係即係話佢夠膽同我去啊！有影劇㗎，有啲人會鬧佢㗎，我都可能俾人鬧。佢都有提過啊。到時個節目出街，俾建制派我啲同事，或者政府裏邊，我見到即係你同長毛咁好傾嘅，哇！咁你仲唔係你打龍通咁樣？咁我真係好擔心，即係覺得。即係呢個我反而最大擔心。佢會話我哋咁得閒，走去同個敵方嘅人走去做節目，係咪一樣？好簡單。咁點算？冇坐佢都傻嘅。影張相，劉慧卿企我隔離，咁跟住，因為佢幅相發表咗咧，第日我又收到呢啲咁嘅信息。有冇理由做咩同劉慧卿企埋一齊影相啊？而家嗰個我哋嘅政治現實就係咁樣。再講一次行程啊！主席，咁我哋講翻今次嘅行程係有咩嘢做啦？咁咧，我哋會搭凌晨機嘅，喺杜拜轉機啦，跟住再會到華沙。咁樣咧，我哋其實咧一落機嗰程機就真係要瞓足覺啦，因為我哋一落機即刻要去買嘢，咁樣我哋就通咗個頂啦。係啦，咁咧，你話俾長毛聽啊？係我叫佢唔好唔停聲。咁所以我哋一落機咧就即刻要去買嘢。哦，嗰啲好容易啫。係嗰個義工咧叫 Local Boss 啦，其實等於聖誕老人1年1度嘅派禮行動。因為咧今次個角色係聖誕老人送禮物啊嘛，咁所以咧都係要 pack 晒包晒喺個禮物盒入邊，你哋就合力做翻呢件事啦。咁最後咧就會一齊咧就會。哇！但係你預好少時間啫喎。係啊，好趕啊！真係，我哋4點鐘要去到嗰兩個家庭嗰度。哇！我哋一落機10點9啦，跟住我哋就 pack 佢入。你有冇翻譯啊？有啊，有翻譯就一定得啦。佢會知道晒㗎啦，唔使驚啦。呢度好問喎，如果你預得咁少時間。係啊，我哋好趕啊，所以都。而家都唔知㗎，因為我覺得始終人生係唔確定嘅。去到有風雪，你都已經乜都唔使做啦。而且我哋嘅命仔都好危險，因為你記唔記得個波蘭嗰個軍隊嗰個國防部長佢係由蘇聯翻去嗰陣時撞落去死咗㗎嘛，好危險。因為風雪。因為咧24號都平安夜啦，所以我哋都要跟波蘭人一齊過聖誕，咁就會係同一個波蘭人嘅家庭啦。咁我哋都要做少少功夫啦。可能我哋除咗頭先講買禮物啦，即係可能都買啲香港傳統茶葉啊。係啊，真係要買啲香港特色嘅紀念品。
咁我哋出發喎。好，係咪講嘢啊？講嘢啊！即係我諗就唔好去買啦，因為我屋企都好多呢啲人哋俾我嘅贈品。喂先，嗰啲小朋友係男仔女仔咧？咁即係4歲嘅男仔，6歲2歲嘅女仔。OK， 希望冇估錯。我諗佢都好窮啦，我都好窮啦。咁窮人之間就係將嗰啲